Hello，大家好，我係 Mr. Evan So，今日會為大家講解咧就係 HKDSE 2012 Mathematics Core Paper One Session B Question 18。請留意畫面嘅信息。如果你係未掌握到我做呢輯 video 嘅理念，又或者如何正確地使用此 video，麻煩你 pause 咗個畫面。Otherwise we can go on。好，咁要揾 AP 㗎。咁當然啦，呢條題目咧就係講緊 trigonometry in 3D 啦。佢亦都有俾一啲資料嚟嘅，咁我咧就勾咗嗰一個嘅三角形咧，個側面嘅三角形出嚟俾你嘅，加翻佢俾嗰啲資料啦。咁如果任意三角形，我哋又要計邊又要計角咧，自然然就會諗起咧sine law 同埋 cosine law 噶啦。不過係幾時用 sine，幾時用 cosine 咧？原來咧就係兩邊兩個嘅關係咧，我哋就用 sine law；而三邊一個嘅關係咧，我哋就用 cosine law 嘅。OK，咁要留意啦，sine law 咧，我有兩邊兩個佢有一個叫對嘅關係嘅，對住嘅關係嘅。例如而家如果要用20呢條邊嘅話咧，佢一定要對住嗰隻 phi 嗰隻角啦。如果佢係要計 AP 嘅話，我哋就會對住60嗰隻角嚟用嘅。咁一展示咗你會明噶啦。phi 嗰隻角咧就會係180度減72度再減60度啦。OK，咁簡化咗之後咧 ，AP 其實我哋可以寫一個分數出嚟嘅。咁當然啦，由於要答題目，我哋俾埋個近似值出嚟啦。OK，咁我都勸同學仔咧，就將呢個 AP 23點幾咧，就應該就 store 落計數機嘅 memory 裏邊嘅，方便一陣間你撳式嘅，撳一啲equation 嘅。OK， 即係 formula，sorry 唔係 equation，撳啲 formula。好啦，跟住咧B 嗰度咧，由於我哋要講交角嘅，所以咧例牌咧我有落個 reference page 咧，就係講交角嘅。首先咧就係一條線同埋一個 plane 嘅交角啦，咁一定有個接觸位先嘅，得唔得？今次接觸位咧就係一點叫 A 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會喺呢條線上高咧就再抄多一點叫 B 嘅，同埋佢嘅投影點，佢嘅 projection 就係 B dash 啦。OK， 跟住就會出現咗 B dash 呢一隻角噶啦，咁佢就會 form 咗個 right angle triangle 嘅。咁我哋就話啦，嗰個 angle between a segment and a plane in this case 咧就會係 angle BAB dash， 而其中 A 咧 is the vertex of the angle。好啦，咁睇住 angle between two planes 喎，咁亦都有個接觸點啦。咁你要睇到啦，今次接觸佢唔係一個 point， 係一個 segment 嚟啦。而且我哋都會喺呢個 plane 上嗰啲又係揾一個嘅投影求其揾一點先，然之後就做個投影點出嚟啦。OK。咁比起一個 segment 同一個 plane 咧 ，two planes 咧，我哋有多個要求嘅先做到交角嘅。佢就係咧，譬如話而家我 P 個點就扯條線落 M 度 ，PM 一定要係垂直 AB， 我哋先會俾佢做個交角。OK， 咁PM P dash 咁就會做咗個 angle triangle， 而嗰隻 angle between two planes 咧就係angle PM P dash， 其中 M 咧就係個 vertex of the angle。好啦，咁正式落去 B1 嗰度做嗰個揾嗰個 alpha 咯。alpha 咧就會係平面 PQBC 同埋 ABCD 之間嘅交角，亦都好似我綠色三角形裏邊勾咗出嚟嗰個 theta 就係嗰隻嘅交角啦。咁我哋發覺我哋有 AP， 我哋會計到 PE 嘅，得唔得？而隻 theta 咧，即係話底 ABC 同埋側面嘅三角形，即係原裝嗰個 pyramid 側面嘅三角形，我哋係有能力計到個 theta 嘅。咁嘅話咧，我哋就將會揸住 PE、theta 同埋20度，我哋就可以計埋嗰個嘅 alpha 噶啦。咁睇下點計咯。首先我哋講咗啦，我哋係有能力揾嗰隻theta 噶嘛。咁而家咧我就勾畫咗啲三角形喺嗰個立體裏邊咯。咁先提大家啦，就係 M 咧就係 midpoint of AB 嚟先嘅。咁亦都知道啦，由於佢係一個right pyramid 嚟嘅 ，O 咧就係同 V 咧就喺同一條圓垂線嘅。OK， 咁先揾個 VM 啦 ，VM 就用一個好簡單啦 ，tangent 72度咧就揾到個 VM 噶啦。之後咧我哋咧就要揾嗰個嘅theta 啦。咁我哋就會用 triangle VOM 裏邊揾嘅。由於我哋已經知道咗 VM 啦 ，OM 我哋都知㗎，佢係10嚟㗎，因為係一半，全 AB 係20，咁 OM 係一半咧就係10嚟嘅。咁所以我哋計到嗰隻 theta 咧就係71點幾度。然之後咧，我哋再透過咧三角形 PEA， 即係黑色啲嘅三角形啦，
我哋可以用 sin 72度咧去推敲sin 72度等於 PE over AP 咧去揾翻 PE 嘅。咁啊，去到最尾咧，我哋就會睇翻綠色嗰個三角形噶啦。咁而家咧，我哋當然啦，我哋而家講嘅咧就係三邊一個關係，就會用 cosine law 啦，得唔得？因為而家我哋要揾隻 alpha 咧，我哋要知埋 PF 呢條線嘅，得唔得？我有 PE，我有20，我亦都，但係我只不過係冇咗 PE 嘅啫，但係我有 theta 喎。OK，咁揾咗 PF 嗰條線之後咧，就可以調翻轉三邊一個關係咧，就揾個 alpha。咁當然啦，alpha 係對住 PE，所以 PE 今次係主項啦。咁就會計到係58.6度噶啦。咁呢條數你有好多嘢，我諗我譬如話而家咁樣講完之後咧，你未必係好掌握得到嘅，因為如果你係對於嗰個 cosine law fundamental 點用咧，邊一個做主項咧，你都未認知嘅話咧，咁你未必搞得掂嘅。咁最好嘅方法咧就係不斷咁問人啦，自己再做下驗證下，去做多啲。咁如果你話阿 Sir 我一聽就明，咁當然我好開心啦，你本身個數底有翻咁上下啦。OK，如果我要再提你嘅話咧，就係原來 cosine law 或者 cosine formula 咧，佢主項嗰條線咧就一定要對住嗰一隻角嘅，因為每一個 cosine formula 都講緊一隻角三條邊噶嘛，咁始終有一條邊要做主項嘅。咁譬如而家我係 theta 嗰隻角，我哋講 theta 隻角喺 cosine formula 裏邊啦，咁佢對住嗰條邊咧就係 PF 咧就會係做主項，所以 PF 二次係主項嚟嘅。OK， 好，咁啊。18B1 講完個咯，要落埋落 18B2 嘅咯。18B2 咧，由於一陣間我哋會牽涉到最大斜率線嘅 line of greatest slope 嘅，所以我都不厭其煩同你講多次啦。咁首先我哋會學一學一個叫高登 example 嘅，就係一個分數幾個分數我哋睇到嗱，只要我 lock 死咗個分子全部都係1嘅話咧，我哋知道啦，1/2會大過1/5。1/5又會大過1/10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即係話如果係有一個 same 嘅 numerator 分子相同咧，當嗰個分母越大，個 fraction 就會越細，個分數就會越細嘅。OK， 好，咁我哋而家咧就俾三個嘅直角三角形，你喺一個同一個斜面上高啦。BM 就會係垂直於 AC 嘅。咁三個三角形就同高，我就叫做 K 嘅，即係 AX、BY 同埋 CZ 咧，我哋就叫做 K 嘅。當然啦 ，K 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啫。咁而家咧係 BM 就肯定係最短噶啦，因為咧由於佢垂直 BM 係垂直 AC，所以 BM 一定係最短距離嚟噶啦 ，shortest 係 shortest 嘅。點解啊？咁好簡單啦，你攞個三角形 ABM，我哋咪做咗個直角三角形啊。咁 AM 咧，由於係對住隻直角，咁當然啦，就一定係最長喺三條線裏邊，咁所以 AM 就會長過 BM 噶啦。所以如果係垂直嘅話咧，就係最短距離。OK， 咁至於點解 CM 啊就長過 AM 呢個係我俾你嘅啫，今次係我話俾你聽嘅啫。咁樣嘅話咧，三條線咧，由於最長就會係 CM 啦。咁我哋都知道啦，如果係 with the same numerator，即係話分子一樣咧，分母越大，分數越細。咁所以最終咧就會係 K over BM 嗰個分數咧係最大嘅。咁由於咧對邊 over 斜邊咧，我哋可以用 sin 去表示嘅，所以咧我就會將嗰啲分數咧同埋啲角度咧就掛咗鈎。咁如果喺90度之內咧，sin theta 大過 sin alpha 大過 sin beta 大過 sin alpha 再大過 sin theta 嘅話咧，咁我哋再簡化啲嚟講咧，就係 beta 大過 alpha 大過 theta。咁嘅話咧，呢個 beta 咧就係個最大斜率角，就 angle of greatest slope， 同埋咧 BM 呢條線咧就係 line of greatest slope 嘅。OK， 咁呢樣嘢咧好有用嘅，因為咧每次考親trigonometry in 3D 咧，好多時候最後考嘅嘢就係考line of greatest slope 嘅啦。咁而家佢咧就話啦，咁啊根據個題目啦，咁我勾咗一個alpha 同埋 beta 出嚟啦。咁首先解釋下咧 x 咧就係 P 嘅 projection 嚟嘅。OK，let x be the projection of P on plane ABCD 啦。
因為咧我陣間想又係用直角三角形嘅，咁你要睇下啦。首先我哋都講啦，P.F 咧就同 B.C 係垂直嘅，咁所以肯定咧就P.B 即係紅色呢條線咧係會長過 P.F 嘅。咁嘅話咧，由於大家兩個直角三角形都同高都係用P.X 嘅，咁講過啦。如果係 with same numerator 嘅話咧，個分母越大，分數越細噶嘛，得唔得？咁所以咧出咗兩個分數之後咧，我就會即刻將兩個分數轉翻做sin 啦，得唔得？一個 sin alpha，一個係 sin theta 啦。咁從而我就會推斷到咧 alpha 咧就會係大過 beta 嘅，得唔得？咁所以咧個 conclusion 就係 alpha is greater 啦。咁有個 method two 嘅呢個方法咧就唔用分數去推敲嘅，直接講俾人聽，喂，你而家 P.F 啊同 B.C 啊就互相垂直啊，咁所以咧嗰個 alpha 咧就係最大斜率角 ，alpha is the angle of greater slope，所以個 conclusion 咧就係 alpha is greater，咁就會搞掂噶啦。兩個方法任君選擇。咁好多謝大家收聽啦。咁18條講咗咁耐，終於完啦，多謝大家，拜拜。